我都有好多需要嘅嚇。咁話説咧，喺2022年咧係6月嘅時候啦嚇，咁我教會搞呢個犯罪啦，咁就透過朋友咧就介紹阿 Jeff 咧就我嘅鑽石上線啦嚇，就嚟咗參加。嗰陣時佢咩鑽石嚟？嗰陣時佢係翡翠嚟嘅啫，咁就佢就食咗飯之後咧，佢就話：阿牧師有一個咧榮神益人嘅項目想介紹俾你。咁你講到榮神益人，咁我冇理由話唔啱我。咁我俾佢約咗嚟咧呢度13樓啦嚇，咁就佢就同我講咗 OPP 啦嚇，咁跟住咧我就參加咗 Amway 嚇。因為嗰陣時個身體有啲狀況嘅，我生蛇啦嚇，就24小時神經痛啦嚇。咁就跟住佢透過營養咧去介紹，將我食維他命 B 啊，仲有其他嘅維他命啊咁樣。咁我就喺2-3個月內咧就好返嚇。咁所以我就好信呢個人，所以佢以後俾咩嘢食，我咧我都會食嘅。咁跟住我信咗個牌子啦，叫紐崔萊啦嚇。咁其實紐崔萊出乜我都會用㗎啦，跟住就咁就我用咧應該係去到4月啦，2023年用咗都8-9個月嘅時間咧，就做咗白金啦嚇，咁就亦都 qualify 咗去個郵輪嗰度嘅。而家可能有啲人喺郵輪度見過我啦嚇。咁我呢個我太太啦嚇，佢就唔係好理我嘅。嗱咁我自己咧做過老闆嘅嚇，我喺30歲至40歲嘅時候咧，我創過業啦嚇，就賣書嘅嚇，咁就開個大話20幾間書局嘅喺香港嚇。咁就係到06年嘅時候咧，我就係做咗間餐廳啦，咁係一個叫做 Amazing Place 喺紅磡嗰度，咁嗰度會唱好多歌啊咁樣嚇。大家如果聽到一首歌叫《上帝早已預備》咧，係我個仔寫嘅嚇，咁就。其實佢寫俾我㗎，唔係寫俾我。因為我生意當時做得唔係幾好咧，佢寫嚟俾我。好啦，咁我生蛇嘅時候就咁嘅狀況啦嚇，咁都好慘㗎，應該係痛過生仔嘅。咁Amway 嘅理念咧就係公平啦、公正啦，同埋咧係。佢真係可以係做到榮神益人，我一陣解釋下啦。咁亦都咧係好入屋嘅啲產品係人都可以用嘅，亦都唔使花好多嘅錢去囤貨亦都係好容易去推廣介紹。你只要你自己做好咗食得好啲人其實係自然會問你點嗰啲產品係點樣㗎咁樣。咁我就好少同人講生意嘅，但係咧通常啲人都會問我啲產品嘅嘢。咁我記得第一次收張 check 咧就係18蚊0斗零嘅 ，OK， 就係但係第2個月咧我就係收差唔多5位數字嘅 check， 咪嗰陣時俾一個戶口嘅，因為我唔信佢會有錢嘅，所以我連戶口都唔俾佢嘅。咁當你真係有錢嘅喎，原來咁我就俾一個戶口嘅，以後就入數啦。咁好開心啦！我就係覺得咧呢個係我可以喺65歲嘅時候咧，再試過係有一個事業啦，同埋呢個係可以傳承俾我個仔我啲孫得㗎嘛。咁我就好用心。跟住咧我就會用一啲時間咧講下好多人對於係傳福音俾傳 Amway 俾傳福音嘅人咧有咩分別，有咩處？咁因為久唔久咧，我都撞到啲弟兄姊妹咁帶啲人埋嚟俾我呢個牧師嚟㗎，都做 Amway 咁樣。其實我好尷尬嘅。你做牧師就喺度做 Amway 做咩？但係我都會盡量去講啦。其實 Amway 其實係好切合我哋，即係阿 Jeff 話榮神益人，其實係真係嘅，佢真係可以做到嘅。第一咧就係我都好中意健康美麗長壽啦嚇，而係聖經咧響挪亞之後咧，其實上帝都應承咗人咧係可以活到120歲嘅，其實係真係有嘅嚇。咁摩西自己120歲咧，80歲先開工，所以我做咗㗎啦。咁當我做基督徒嘅時候咧，嗰陣時我係20歲啦。當時有40萬嘅基督徒喺香港嘅 ，OK， 40萬。咁而家發展到今時今日咧，大約100萬啫嚇，18%嚇，即係話5個人大概有1個係
信徒啦。咁我亦都做過 Amway 職員嘅 ，Amway 係我第2份工嚟嘅。其實我係嗰陣時幫 Amway 打工，就唔係做傳銷商啦。咁啊，當時 Amway 得2個 DD 嘅啫。咁啊，而家幾多個 DD？大家知唔知啊？即係講白金啊，叫做係咪幾百個啊？都有幾百個。嗱，所以 Amway 嘅發展係超越過教會嘅發展嘅。40萬變咗100萬，但係2個 DD 變咗幾百個 DD 啦。所以我就覺得其實我哋應該要向 Amway 度學習一下點樣去傳福音嘅。咁啊，聖經有講啦，如果我嘅心係軟弱啦，憂傷嘅靈咧係使骨枯乾。所以咧做 Amway 咧一定要開開心心咁樣做嘅。就你越開心做咧，越能夠成功嘅。同埋咧係大家知道骨枯乾咧係好難搞嘅嚇。骨其實有14% 水分嘅嚇，而咧係人體有60幾個 percent，60幾個 percent 水分嘅嘛。OK， 佢啲細胞。咁所以如果骨枯乾咗係要靠咩？原來係要靠喜樂嘅心，然後先至可以滋潤到佢嘅。而心嘅細胞咧，原來20年先至換一次嘅，係咪？醫生，我上網揾嘅你知嘅。咁啊，所以咧就係我發覺咧Amway 嘅產品咧護心嘅嘢都有好多嘅嚇。咁啊，所以我都用晒㗎啦，因為我試過都心臟衰竭嘅，60歲嘅時候。咁啊，耶穌出嚟行道嘅時候咧，都係好專心去醫治人㗎嘛，見親人病都係唔開心，都會去醫治人。咁所以我哋做 Amway 其實都係有呢個態度，即係見到人哋身體係出狀況嘅，我哋都係有憐憫啊，想佢好返㗎嘛。咁所以其實響好多都係好相同嘅。咁啊，其實陌生認識咧，聖經都有介紹啊，例如耶穌同撒瑪利亞婦人嘅對話咧，係陌生認識嚟嘅。咁我哋都有大數據嘅信息喺度嘅。譬如天國係好似拋個網落海度噶嘛，乜都拿晒上嚟先，然後揀好嘅擺低。其實好多嘢我都可以即係喺聖經度揾到關於 Amway 係好正面嘅信息同埋佢冇辦法。咁啊，以前啲人嚟揾我禱告咧，其實3件事嘅啫。第一就係供應，第二就係病，第3就係關係出咗問題。OK， 咁樣 Amway 咧大概其實都可以幫到2樣以上嘅。OK， 咁啊，所以而家啲人嚟揾我咧，我同佢祈禱之後，我都會同佢講 Amway。咁啊，太太咧就係鼓勵我啦，總之啊，佢話你好快啲做鑽石啦。我唔想你攞住拐杖去上台。咁我就同佢講，我坐輪椅都要上去而家。咁啊，但係自從出咗機緣之後咧，我就發覺係冇咁嘅可能㗎啦。因為機緣其實係你諗下，一個基督徒可以咧係藉住呢個源頭去開開心心咁樣活着，係咪啊？成個機緣啦，我講。